你擊中佢嘅雲門穴，形成血塊，沿血管流向心臟，血塊堵塞血管，血液不通，心肌停頓。嗰個大個仔咁撞我出嚟喎，就係咁撞我出嚟啦，拱我個頭入咗落個水，我梗係同佢搏命啦！啊，搏命，搏晒老命，我又唔識水喎。咁嚴東生係點樣死嘅咧？你係故意引佢入水裏面，你利用水壓射手。